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個 channel， 我係 Odell。上次就同大家分享咗去澳門嘅資訊，今集就帶大家一齊去遊下澳門啦。我哋而家到咗澳門，我哋第一站呢，就係要去呢一個世紀咖啡。其實佢有幾間分店啦，咁最出名嗰間呢，佢排好耐，所以我哋就嚟咗呢一間。咁我哋而家就 go go go。佢係呢個米芝蓮2019-2021年嘅得獎者，相信大家對世紀咖啡都唔陌生。最出名一定係佢啲厚多士同埋炭燒咖啡香滑奶茶。不過呢間世紀咖啡快餐比起外賣店就多咗一啲嘢食，例如意大利麵、通粉、公仔麵同埋飯類。咁呢個呢，即係秘製香滑奶茶啦。咁你呢個唔係外賣店啦，堂食，所以佢就係玻璃樽啦。咁另外呢個呢，我哋就揀咗厚蛋，跟住厚多士啦。咁你都可以揀軟包同豬仔包嘅。咁平時啲人呢都會加埋鹹牛肉啦，不過我哋就冇加，就係咁樣開始食。而家要將呢個多士切做一半。我係望佢個厚蛋係勁正咯，睇落。佢個多士係仲係好香脆，跟住佢係面頭同埋。哇！出緊煙，佢係兩面都有搽到牛油咯。經常嘅然後個蛋就係厚蛋，成個玉子燒咁。我喺國際嗰陣時候嗰一刻喺嗰個情況下，我媽都成日食咗。好得意咯！佢係食到個蛋係一層層咁樣樣。有啊，味一出先。如果佢即係佢嗰時話嚟嘅，唔一樣。佢唔嘔甜啊！佢嘅茶味幾濃香。我覺得佢。呢個就真係一個旅遊區，好多人。但唔算多人，未去到全部都係人。啊，真係㗎，我唔知喎呢個。坐滿晒呢啲去水池啲人咧，好中意坐。咁即係今日都算好。係啊，起碼我哋行得到。可能我哋因為未去到大三巴嗰個位，精神係要咁樣貼住，好似之前年宵嗰種感覺行。但係前面有少少呢個 feel。澳門人係咪真係咁中意食牛雜？呢度成條街都係牛雜，呢度有個1號牛雜屋，前面有個長記牛雜同埋大聖牛雜。你食唔食牛雜㗎？我唔係好食牛雜，我都係澳門人食。我哋就唔去排隊啦。經過呢間咁樣嘅小店仔，就見到佢有賣雞蛋仔同埋夾餅，跟住佢啲味道都幾特別啦。有芒果味嘅雞蛋仔啦，有呢個低糖朱古力，好似好健康咁。跟住佢仲有 Oreo 夾肉鬆，唔知咩味嘅。嗰度新鮮、營養、美味、健康，因為人哋。OK。呢邊就闖咗嚟一個炮台山公園。除咗影大炮之外，就係影呢啲咁樣嘅白鴿啦，有無數咁多隻白鴿，啲白鴿全部都係肥嘟嘟咁。嚟到呢個大三巴，超多遊客。呢度真係好旺場，周圍都係嗰啲賣手信嗰啲地方嘅另一邊。醉香園，間店都係賣嗰啲咩杏仁餅啊、鳳凰卷啊、嗰啲咩腰果酥啊嗰啲咁樣啦。關前街係澳門古老街道之一，非常有歷史。清朝嘅時候曾經喺呢度設立咗4大海關之一，因而得名。依家為咗吸引遊客，就喺啲牆壁上面畫上油畫，同埋一啲富有懷舊氣息嘅打卡位置，形成一個新舊交雜、富有藝術氣息嘅地方。澳門嘅貓，佢貓哥，佢叫貓哥。貓哥，佢個樣冇咁精神咯。我哋訪問下貓哥，我哋應該去邊啊？下一站。好啦，我哋唔嘈住你，拜拜。
我哋見到另一間非常出名嘅鐵餅號啦，咁佢係食嗰啲雞蛋仔夾餅嘅，但係呢，佢隔離呢係一間叫做呢個臭醬嘅嘢啦，跟住佢係嗰種勁濃味嘅臭豆腐味，跟住兩種味加埋呢係呢個避雷嘅衝擊咯，頂唔順。大家口罩嚟口罩嘅功用就係咁樣樣。我哋繼續行啦。我哋嘅第二站叫榮樂雞絲翅，咁佢係一個街頭嘅小檔仔啦。咁佢出名呢就係食嗰啲雞絲翅，但係因為佢就冇位坐，咁所以啲人都係坐喺側邊擔張凳仔就食，咁都幾有呢一個風味喺度。咁我哋而家就過去試下啦。咁佢係喺呢個大欖巷嘅隔離，細嗰碗就13蚊，大就係17蚊。今晚再嚟啦，約咗。幾碗細啊？好，唔該晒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細碗雞絲翅啦，可以見到佢有好多蛋花啦，好多雞絲，有啲透明類似粉絲咁樣嘅嘢。OK 啊，我覺得，即係碗仔翅嘅感覺，香啲咯，但係麻油味係。係真係食到勁多雞絲喺入邊，跟住啲雞絲係唔係好蟹嗰隻？哇，個頭好大，好浪漫啊！我哋咁樣 share 一碗。咪同大家講，其實已經開始熱啦。係啊，其實呢碗嘢都好熱下，跟住因為今日個天氣其實都開始夏天啦，仲要行大三巴嗰條斜路，非常之焗，又多人，係而冇乜冷氣嘅地方。不過呢，因為佢嘅麻油都可能落得比較多啦，同埋佢落咗少少黑椒，跟住個味而家呢食食下就開始變咗好單一。我覺得呢一個就真係勝咗，可能佢個價錢上面幾抵食咯，同埋就當支持下嗰兩個老人家。終於揾到一個有口嘅 Hello Kitty 啦，佢終於識笑啦。嚟到梗係唔少得麵包啦。咁就嚟到呢一間呢，叫做呢個日初4時，之後仲有呢一間都算新開，同埋都幾多 foodie 介紹嘅菠蘿包啦。咁你見到佢啲菠蘿包呢係七彩顏色嘅，咁佢有唔同嘅口味，同埋佢有麻薯波波，有泰式奶茶啦、朱古力、抹茶柚子草莓。我哋唔係買㗎咯，但係我哋本身係有諗住去試嗰間日出4時嗰間嘢嘅，不過我見到佢冇我想要嗰隻包啦，因為我想試嗰隻呢係鹼水包，好似啲 pretzel 咁樣樣，但係佢冇賣。之後呢間菠蘿包其實我哋都唔係特別去啦，只不過係咁啱經過見到，咁我哋而家就可能會去氹仔嗰邊再行下先。咁快我哋就嚟到氹仔呢一邊啦，搭咗22號巴士，最後面呢，就係我哋要去嘅嗰個，係咪威尼斯人嚟㗎呢個？唔知，總之後面就應該係我哋要去嘅嗰啲地方。補充翻，原來啱啱個呢就係銀河嘅酒店啦。之後而家呢一邊就係威尼斯人啦，跟住嗰邊見到有個頂頂就係嗰個巴黎人，我差啲講咗巴黎斯人，呢個係巴黎人。而家係呢個日落嘅時分，所以呢照落去呢一啲咁樣嘅建築係特別靚嘅。呢度就可以去到呢個威尼斯人啦、巴黎人同埋倫敦人。倫敦人好似係新嘅咯。我上一次嚟嘅時候仲係未入得去嘅。嚟到呢個高額嘅 casino， 但係唔啱我哋。第一次見識呢個 casino 拍戲嘅一啲場面，好開心！我哋俾人 check 證件，即係我哋個樣太後生，口罩拎落嚟，但仲要除口罩去 show。耶！我哋而家入去賭場，我哋見識，我哋入去見識下啫。
我哋就輸咗呢一個20蚊。唔係，我剩翻個7嘅。OK， 我哋有翻個7，呢個就用物留念可以。Wish you good luck 咯，好諷刺啊呢件事。Thank you for visiting。好。大家嚟到威尼斯人可以俾錢去坐呢一啲船仔，去唔到真嘅威尼斯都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。之後就係巴黎人啦。呢個巴黎鐵塔同真正嘅巴黎鐵塔仿似度好高。旁邊仲有一個成日俾人忽略咗嘅迷你凱旋門，大家如果 hold 得中時間，仲會有光影表演添。咁少個布偶，係啊，我想講，忽然間去咗迪士尼。趁住呢個時候影返幾張相先。唔使搭火車就已經嚟到倫敦。講起倫敦，當然唔少得 Big Ben 大笨鐘啦。翻咗嚟官也街呢一頭，有臭食榴蓮雪糕，仲有啲木糠蛋糕啊嗰啲啦。呢度仲多牛雜咯。我哋特登嚟到呢一個城窗飯店，就去試佢呢一個馳名嘅水蟹粥啦。因為我個 friend 太想食，係啦。嚟到呢度就一定嗌返一個馳名蟹粥啦。咁因為我哋得2個人啊，所以呢就可以叫個細嘅，咁就210蚊。咁佢都有好多其他嘢食嘅。好正咯！我哋係唔需要搭台，佢俾咗一個咁樣嘅一個角落位我哋坐。肚餓而家。10分餓有12分餓，但係我食完1碗之後，嗰個急升程度應該好高。我哋就睇下我哋會唔會完成得晒成個水蟹粥今日。我哋嘅水蟹粥到咗啦。佢入邊有啲蟹黃、蟹膏、蟹黃，仲有啲葱。佢個粥都唔會好水汪汪，即係佢係偏綿啲。味道真係，我勁中意佢啲葱。定係需要。咁係真係食2啖又會覺得好似咁。係一啲會有種味道上嘅層次，有啲口感，係同埋有啲口感，因為佢係脆口。我哋食完我嘅第1碗啦，佢開始緊佢嘅第2碗，我哋而家再嚟第2碗。但係佢個蟹咧係冇乜肉嘅，佢俾你睇下俾大家望。咁點解佢要俾咁多呢啲道具我哋咧？個條啊，個條應該有嘅，係貴在啲糕啊，大家係食糕㗎嘛。哦，咁係嘅，我嗰碗係好多糕嘅都。有蟹肉啦，多謝晒男朋友 material。呢個蟹蓋幫咗你一下。我哋已經差唔多完成咗啦，呢度我會嘗試完成埋佢。你進步啦你，就係我哋擺條手落去睇下，其實係咁多。係啊，其實佢唔細㗎，佢個碟都唔係，佢個碗有咁深㗎，係啦。整體我覺得佢個粥好綿，跟住味道都唔會話係好鹹啦。蟹味係有嘅，同埋佢個成個質感係幾好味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我唔係一個好專業嘅 foodie，所以我唔識俾 comment。冇俾佢條隊嚇親，因為佢望落好長，但係啲人走得好快。係啊，其實我哋都唔係等咗好耐啫嘛，我哋等咗冇10分鐘咯，好快。同埋可能2個人呢，佢都比較容易安排位置啦。咁如果大家係遲啲，而家可能大概8點半接近9點嗰啲位置呢，其實就開始 free 好多。完成咗啦！臨走前就嚟買翻一個手信，有鳳梨酥嘅，點解？買咩好呢？買咗盒原粒杏仁餅，佢獨立包裝有12個。
食完一個飯出到嚟咧，已經好多店開始收鋪啦，所以已經冇咁旺啦。啲人買咩？雞蛋仔。我哋呢個澳門之旅就係咁樣啦，差唔多啦。我哋要去嘅地方都去咗好大部分啦，跟住要想食嘅嘢已經食咗，大家要食嘢手信又買埋啦。因為其實呢個片呢，絕對唔係嗰啲任何咩飲食推介片啊，或者一啲澳門旅遊嘅片。教你點行？係啦，我哋冇咁專業啊，所以我哋只不過係今日都係想嚟澳門去蕩下啦，輕鬆下咁樣樣。呢個就係我哋 vlog 嘅原意啦。我哋而家就翻去搭翻呢個金巴翻香港。我哋呢個澳門之旅就差唔多啦。唔係啊，你要講嗰句。我要講啲咩啊？唔記得咗嘅台詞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， 係啊，撳得最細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